有幾多個人啊？有幾多個人咧會飲黑枸杞嘅啊？好似咧你卡鳩姐咧唔係好掂水嘅啊！我哋平時咧就可以飲下我哋嘅黑枸杞啊。咁因為黑色嘅嘢咧，大家都知道對我哋嘅腎仔。你唔好出聲字。嗱，我哋嘅腎仔一般般嘅朋友仔咧，因為我哋呢個咧係黑枸杞原漿啊，佢入邊咧就係淨係得黑枸杞，而且我哋係寧夏銀川嘅黑枸杞啊。咁佢今日咧就喺度特價喎。我哋平時咧啲身體一般般嘅，特別係咧我哋平時咧可以生食嘅紅枸杞嘅，紅枸杞有咩好啊？就係對我哋眼睛好，仲有我哋嘅腎仔同埋我哋眼睛腎仔有冇人識？咁我哋呢個咧係將我哋嘅新鮮嘅黑枸杞或者我哋新鮮嘅紅枸杞打咗漿嘅，咁過濾，然之後再濃縮變成嗱，我同你講，咁平時咧我哋食黑枸杞咧，我哋係要呢個想我生完之後咧個腎唔係幾好啊。嗱，我同你講呢個咧阿朱茵，我同你講啊，我呢個枸杞咧佢淨係得乜嘢嚟咧？佢淨係得紅枸杞，係我哋寧夏枸杞，你要搞清楚啊，係可以入口藥噶吓。咁咧我今日咧特價咧，嗱佢平時咧就99蚊嘅，今日喺我呢度特價49蚊9，做一個推廣就40包，就係20袋嘅黑枸杞同埋20袋嘅紅枸杞，你可以咁樣飲噶。你朝頭早每朝早你飲一包呢個，你第二日咧你可以飲一包黑枸杞，你就當你自己養生嘅，好唔好？嗱佢唔多噶，阿梁仔，嗱因為佢係推廣嘅，你搞清楚啊！完全係推廣啊！49蚊9嗱，你計下，你捉住49蚊9一箱，49。嗱，你買一斤嘅枸杞，你要70幾蚊係咪？但係我而家唔使啦，我49蚊9除以40包，為咗1蚊2毫子一條，係1蚊2毫子，而且佢好好飲噶，而且你放喺雪櫃嗰冷藏嗰啲口感更加之好噶。係，而且佢入邊有咧好豐富嘅維 C 啊，係用枸杞鮮果。你攞個咩過嚟？好好飲噶。一包係30毫升嘅。唔係攞杯啊，你攞個紙巾過嚟啊！嗱，我俾你睇睇啊！嗱，唔會熱氣噶啦，每日一包。如果你想個腎仔好啲嘅，你想個喉嚨好啲嘅，嗱，你睇清楚。佢啲顏色真係好明顯，就係用啲新鮮枸杞，仲有少少睇咯，仲有少少。佢入邊乜嘢添加劑都冇噶，佢只要有枸杞鮮果、維生素 C 啊，乜嘢都冇嚇，係寧夏嘅枸杞嗱。我話俾你知，佢就想38份嘅啫。我哋準備好未？準備好。想要嘅打個1，你哋靠搶嘅啫，因為佢原價係99蚊，佢就打個廣告嘅咋。佢好好飲，佢真係好好飲。好嘅，英哥嚇。冇回貨英哥，因為我哋呢個枸杞咧，紅枸杞咧係我哋寧夏嘅枸杞嘅，跟住然後我哋黑枸杞咧係我哋嘅格爾木啊，青海格爾木嘅呢個我哋當地嘅黑枸杞，所以咧全部都係當地原料最好嘅產地俾到你。嗱，你睇睇啊，你睇睇，唔係黑枸杞係銀川㗎，原產地係青海嘅格爾木啊，原產地係青海嘅格爾木啦，你睇清楚啦嚇。咁你哋準備好咯喎，因為一日一條過2人錢咋，係過2人錢就可以令到我哋嘅抗氧啊，我哋嘅腎仔唔好，特別係你老公屌唔到西仔嘅。你一日飲段時間好冇？隻眼睛模模糊糊嘅，飲下好冇？阿朱茵叫急屎，我哋準備好未？38份，1、2、3，上。好，已經上咗啦，跟住而且同埋咧，我哋維 C 啊，即係我哋呢個咧係富含我哋嘅維生素 C 啦，跟住同埋我哋嘅攞出嚟嘅平時葉黃素啊，呢啲都係好好嘅，即係我哋花青素啊呢啲啊，所以我哋平時。一箱噶啦，40條噶啦，攞俾人哋睇睇。一箱嘅話，一箱係40條啊，有40包嘅，一日20條黑枸杞原漿20。你睇清楚啊，一箱40條啊，係40條，為咗1、2人錢一條。而且佢都係好大包噶啦，如果你覺得佢太濃，可以溝少少水落去飲，會好入口少少。我只係想嘗試下，俾你哋試下我哋呢個枸杞原漿嘅啫。阿妹你自己試捉住先。阿妹講咧話溝水咧係因為我哋呢個純粹全部都係原漿嚟嘅，99%嘅原漿，所以咧你飲起翻上嚟咧好濃稠。剩翻37份，而且佢好好入口嘅。而且佢可以入某藥㗎，你哋知道，你哋應該知道，我哋嘅枸杞有乜嘢好嚇？你哋可以查下，特別係新鮮嘅枸杞。我哋平時用我哋嘅紅枸杞落嚟煲湯，但係你哋從來都冇諗到，我哋將呢個枸杞攞嚟保鮮，係直接可以做乜嘢？可以直接咧變成枸杞原漿，直接吸收到我哋嘅人體裏邊。低溫高壓納米技術嘅納米技術。變成咗我哋嘅枸杞糖漿入邊嘅枸杞多糖，係可以完全通過我哋嘅喉管道、胃部，你入到去已經係直接吸收噶啦。因為佢有糖啊，有人話糖可唔可以飲？你少量飲，唔好大量飲，因為佢入邊有果糖。我哋嘅我哋唔添加任何嘅糖類，但係佢都會有果糖。冇錯，因為本身嘅黑枸杞或者紅枸杞咧，佢裏邊都有佢哋嘅多糖喺度嘅，跟住而且同埋咧佢含有佢哋嘅果糖，而且再加上咧仲有就係話，我哋通過我哋嘅保留咗我哋原有嘅99%嘅營養，俾到大家直接用破壁嘅技術打漿打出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幾多個人？直播間。